啊！特講嘅，我哋要有個魯賓精神啦，我哋發動我哋魯賓精神，第一，第二，加強我哋嘅安全嘅意識嘅提高。啊，我哋係講安全嘅，唔係話一心為咗賺錢就忘記咗安全，唔係嘅，係嘛？你要開開心心，要翻工平平安安翻屋企嘅，我哋一定要堅持呢個底線嘅提升特別班考牌接通車嘅開燈儀式啊！大家拜一拜我哋嘅魯賓大師，保佑我哋紅口必過，平平安安啊，開開心心翻工，平平安安翻屋企。OK。好，OK。好。飲咗啲水嚟啦，太熱啦。這就是咱木毛棒大工培訓場地，場地標準施設，交通方便，都咱新蒲崗嘅店。有時要參加木毛棒招入班培訓嘅工友鄉親，盡快報名。